大家好，我係8月河，今日嚟到深圳呢，玩1、2日啦。咁我哋就住一間喺江夏站嘅酒店啊，影俾大家睇一睇，做個開箱。咧喺江夏地鐵站8號嗰度出呢，下邊係地下街呢，一上到嚟呢，就係噶啦，住呢度喺江夏匯 A1 座呢一度嘅。超方便啦！地鐵站出嚟真係10步就到啊！我哋咧就撳翻12樓，到咗12樓啦。咁咧我哋就轉左，其實我都係第一次嚟同大家一齊初次開箱。嗱，佢有寫辦理入住嘅，咁我哋行過去。呢度咧就係酒店個 reception 啦，好舒服嘅，可以坐喺度。就入住登記啦，咁我哋而家咧都入住緊，咁咧哥哥都好好啦，話幫我哋安排咧一個好少少嘅景觀啊。我哋攞咗卡啦，不過咧就要呢度登記咧就係 A 座，咁我哋就要去翻 B 座嗰度咧去住嘅喎，咁我哋就去翻6樓嗰度轉咯。我哋而家就行緊過去 boy 座啦。嗱，呢個位係有少少唔方便嘅，我覺得即係轉嚟轉去咁樣，即係我帶埋4大長老嚟咧，嗰啲就未必中意啦。不過如果咧後生咧有腳骨力嗰啲咧，就可以咁樣轉咯。睇下個景觀有冇企先啊嘛，200蚊晚啊，係冇得投訴啊呢啲。呢一度我哋而家行過去 B 座，咁其實呢一棟大樓有個好咯，就係覺得又近商場啦，咁啊價錢又非常之抵啦，同埋咧我見到佢好多 SPA， 咁啊唔使行咁遠啦，夜晚咧落去做 SPA 再翻酒店。咁咧哥哥就安排咗我哋住 B 座26樓，咁係幾高層喎，因為最高咧都係28，呢度係26樓啦。你嚟個開箱先，首先。係啦，呢度就200零蚊一晚，咁啊開咗燈啦，咁我哋一齊入去睇睇。環境咧就一定唔係住國際品牌酒店嗰種噶啦，咁但係200零蚊晚，我哋入去睇睇。好，首先咧，嗱呢度我哋應該係300零尺度嘅，有個茶几位啦呢度，咁啊有2支農夫山泉水。咁呢度咧就有張台咁樣，叫美團外賣都得噶啦。有個梳化，咁啊對面有個投影屏啊嘛，好正啊，可以咧夜晚睇劇睇戲啦。咁我哋開箱埋呢一度啊，咁咧就有廚房噶喎，廁所就係咁嘅，嗱非常之都光猛啦，企理噶啦，滿意啦，200零300蚊咁樣，係啊。毛巾啦，不過我通常都唔用酒店毛巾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呢度有鏡同埋洗手盤咁樣啦。好，咁樣內置有風筒，我哋打開嚟睇睇先。嗱，咁就冇乜配置嘅，刷牙嗰啲，我估係咪要自己買啦？呢邊呢？唔係喎，呢度好似有啲嘢喎，打開，哈哈哈，睇下先。哦，冇啦。個櫃咧開埋俾大家睇，有風筒，有2卷紙啦吓，咁就刷牙嗰啲要自己帶自己買。呢度咧就有個我對唔住啊，我冤枉咗佢啊！原來呢度咧係齊晒噶嗰啲牙刷、牙膏，我以為咁平咧會唔齊張啦，點知完全齊晒咯。跟住牙刷啊、牙膏啊、梳啊、剃鬚啊、男士嗰啲都有噶啦。跟住仲有浴帽，仲有洗衣液杯。咁咧有水龍頭，同埋我諗咧係for啲人係咪長住咧？呢度有灶頭嗰啲咧，可以煮飯喎，買餸咁樣。影一影個廚房俾大家睇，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。不過我就唔會用到廚房嘅，基本上呢度咧都有個雪櫃，咁買咗啲咩甜品啊嘢飲翻嚟就可以喺度雪咯，開一開俾大家睇。係啦，係冇嘢嘅。我再影一個大環境嘅 wide shot 俾大家睇下，呢度就係個廳，入邊係間房，呢邊係洗手間，呢邊係廚房，呢個係雪櫃。
我哋而家咧就入去房啦，咁有張大床啦。咁呢間咧就係兩人房咯，即係你3個人就要訂多一間大少少啦。咁呢度咧就有衣櫃俾大家掛衫。呢邊出邊咧有個露台位啊，不過夜晚咧其實開冷氣我都會閂咗，費事有蚊咯。係啦，咁呢度個景咧就係嗱，今次咧哥哥同我哋講話對住最熱鬧嗰度嘅景咧就冇啦，冇乜景觀嘅呢度咁啊，唔使出嚟睇夜景啦。咁呢度咧有部洗衣機咁可以洗埋衫嘅。其實咧我住過呢一棟大廈唔少嘅酒店嘅，咁上次嗰間咧好似再靚啲啲，但係又貴啲啲咯。今次呢間就真係好平啊，200幾300蚊，咁有晒客廳，有晒剩咁樣，又企企理理，乾乾淨淨，咁啊冇投訴啊，唔錯啊！我最中意咧就係呢個廳啊，因為好市正，好企理啊，有晒sofa 茶几咁一張大台食飯咁樣，跟住咧有埋 projector， 咁夜晚咧就可以睇劇睇戲咯。同埋咧佢會有啲兩房添啊，同埋多啲人住嗰啲都有噶。咁啊，如果大班人咧又可以訂呢啲平過國際品牌酒店啊嘛。有個茶几喺度，咁咧就可以摁住腳食住外賣。嗱，咁當然唔好將隻腳擺喺個茶几上面啦，污糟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就可以摁住腳食住嘢，食住零食喺呢一度睇戲睇劇啦。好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呢一條酒店開箱片啦，咁啊，俾啲資訊大家睇一睇咧，去深圳玩嘅時候咧，可以 book 啲乜嘢平嘅酒店，同埋咧呢啲平酒店嘅質素咧係點樣啦？咁八姨婆我咧就都幾滿意嘅，係啦，因為地點方便，夠乾淨企理，價錢抵啊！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